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最愛出行 My Favourite Trip 呢個頻道啊！我係住喺福田水圍嘅街坊小明啊。咁我細佬咧懶得過嚟搵我食飯，咁就帶佢過嚟咧最多餐廳、最多選擇嘅水圍1368街區呢邊搵嘢食，順便介紹埋俾觀眾啦。今日我哋會食呢間龍秋火鍋啊！咁呢間鋪咧被譽為喺水圍咧最多回頭客嘅火鍋店，主打咧係食雞啊！佢啲雞咧真係唔同啲嘅。咁啊，2人套餐都好抵食嘅，168嘅啫。有成隻嘅文昌雞，仲有2個椰子嘅水嚟做湯底。咁龍秋呢度都唔係淨係做雞煲火鍋嘅，佢哋樓下有個燒臘檔，想試下佢哋啲文昌走地雞咧，買個快餐食都可以試到。呢間餐廳水圍都幾耐下噶啦，100年老店係佢哋奮鬥嘅目標。不過喺餐廳林立嘅水圍呢邊咧，屹立到10幾年咧都係唔簡單嘅。咁啊，上到嚟分兩邊嘅，咁啊左手邊咧就係比較露天啲嘅，亦都比較多煙味啦。所以介意嘅朋友就揀翻上樓梯之後轉右嗰啲有冷氣嘅位置。咁上下大眾點評睇下呢間火鍋嘅團購餐啦。咁都有好幾款嘅多人套餐咧俾大家選擇。咁原來啲套餐咧喺餐牌上面都有噶啦，所以唔使買券啦，直接點就得。穩穩陣陣，今日我哋都揀翻個椰子雞2人套餐。套餐係冇主嚟嘅，咁我哋再加個炒河粉，另外再點到個椰青嚟飲，都係15蚊一個嘅啫。咁啊，餐牌呢邊都有好多邊爐料俾大家加點啦。套餐雖然168啫，但係唔包紙巾同茶位嘅。紙巾係要2蚊包，茶位咧就5蚊一位嘅。咁但係茶位咧都會包埋啲餐前小食啦，同埋啲醬料。基本上都一定要俾噶啦。咁就算喺大眾點評咧買券都冇包到呢啲紙巾茶位嘅嘢。呢度上菜都幾快嘅，落單冇耐就已經幫你準備到個椰子湯底啦。咁呢度係有2個椰子嘅水啦，仲有好多椰肉喺度。雖然未滾咗啊，見到個蓋都有陣椰香味噴發咗出嚟。椰青15蚊一個，夠晒冰凍。呢個炒河粉呢，如果嚟到呢度嘅話，一定要試。20蚊一碟，大大碟，係普通嘅蛋炒河粉啫，冇放任何肉落去炒嘅，係啱啱炒出嚟，勁正，勁有鑊氣。咁我哋套餐嘅嘢呢，就一次過送上啦，看似好少嘢，實際就唔嘢少。咁呢度落料咧都唔需要自己喐手嘅，個湯底滾咗咧，佢哋會幫你成隻雞落去。唔知係咪呢隻文昌雞就比較易熟嘅？靚姐話咧，咁我冚埋個蓋，啲湯滾咗15分鐘到咧，啲雞就熟噶啦。咁啊，時間長短就跟翻自己喜好啦。一般我見啲雞咧冇晒血色就代表食得噶啦。哇，真係好香啊！第一時間梗係整翻碗椰子雞湯先啦，頭啖湯一定係最正噶啦。咁啊，當然連雞連湯一齊畢埋啦。要飲湯咧，一定係而家飲噶啦，因為晏啲咧真係冇咁好嘅。轉頭話俾大家知點解。真係鮮甜，真係鮮甜。除咗個湯鮮甜之外咧，啲雞肉咧都好嫩滑。另外，我真係要講句，真係好有雞味啊！如果食開咧香港啲冰鮮雞咧，嚟呢度食雞嘅話，你就會真正辨識到咩係雞味。唔係講笑，連啲骨咧都好有鮮味啊！另外咧，呢間鋪頭調教嘅蔥油咧，亦都係相當一絕，點雞一定係絕配。我講都未算數嘅，我細佬試埋咧，佢都話掂。咁呢邊都幾老實嘅，咁啊雞心啊、雞腎啊嗰啲都俾埋你。成隻雞咧係雞頭雞攞油咧會幫你切走。去到後期咧個湯熬到咁上下咧係比較多油嘅，所以話飲湯一定要開頭飲啊！咁唔夠水咧可以嗌佢哋加水或者加椰青水。不過呢度原來加水都要俾6蚊一支嘅喎，咁如果加椰青水啦，咁啊都係同飲嗰啲一樣啦，都係15蚊一個。咁最後擺埋啲腐竹同生菜落去啦，咁個煲入邊都有咗雞油噶啦，所以唔需要放任何油入去咧，咁啊烚出嚟啲菜都零舍青綠嘅。咁食緊嘅期間咧，都有啲流動歌手咧過嚟撩下我哋點唱嘅喎，見佢笑容都幾好啊，就俾個機會佢發揮啦。佢都幾犀利嘅喎，歌單有成幾百首歌。唱一首就成為30蚊，咁佢都識唱粵語歌嘅，咁我都點翻首俾啲香港嘅觀眾先，睇下大家估唔估到呢一首咩歌啦？却依旧早
咁佢廣東話唔係唱得咁好嘅，咁但係肯唱都好有誠意噶啦。埋單嘅時候咧，發現咧牆上面咧有個港幣人民幣1對1嘅標示喎。問翻店家，原來所有單點嘅菜式咧都可以1對1用港紙找數。唔知但係我哋嗌嗰啲套餐嗰啲咧，只能夠對92嘅啫。咁若果有啲香港朋友過嚟食嘅話咧，又冇支付工具啊，人仔又唔夠啊，都可以俾港紙嘅。咁金山夾埋所有噼里呱啦嘢咧，都係221蚊人仔，人均101蚊就可以食到成隻靚雞，嘆埋個炒河，飲埋個椰青，真係超級抵食。嗌多幾個朋友嚟食咧，除翻開再抵啲添啊！咁除咗椰子雞之外咧，我發現佢哋嘅水魚雞煲都好受歡迎，下次我都要過嚟試埋先，補補佢啊！好啦，講下間鋪頭點樣去啦，熟嘅應該唔使我教嘅。咁水圍夜市街頭嗰度咧有棵大榕樹。咁沿住呢棵榕樹入去咧，就見到咧係水圍嘅1368文化街區。咁沿住呢條路一直入去啦，你會見到好多間餐廳噶啦。我相信之後我都會逐一介紹。咁行到中間你就見到呢間龍秋火鍋噶啦。咁招牌都好易認嘅啫。唔追求環境啊，追求味道同性價比嘅話，絕對可以一試。中意影片嘅記得幫我點個 like。下集水圍美食分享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